咁好多客人咧見到我哋主要多數都係做歐式啊輕車嘅感覺，咁但係相對於佢哋有一個疑問就係會唔會覺得話我間屋要好大先做到呢種效果㗎？咁但係其實咧花線嗰個比例係可以就到嘅，即係根據翻唔同嘅屋型啦、高度去處理嘅。只要你哋揀啱個風格咧，其實係可以去做到唔同嘅效果。咁今日咧主要講嘅單位就係位於大角咀嘅維港灣啦。咁呢個單位大概係703尺度，一對夫婦同埋囡囡同埋工人姐姐住嘅，總共4個人。咁呢個單位咧，今次個風格主要係田園風格啦。咁你會見到我哋用色上咧都用咗啲比較鮮豔啲嘅顏色同埋唔同花紋嘅磚去拼搭嘅。咁我哋喺個客飯廳開始講起啦。咁入到嚟嘅話咧，主要係一個鞋櫃啦，連埋一個電視機櫃。咁電視機櫃你會見到我哋用咗一個延伸式嘅地櫃延去我哋個窗台位置嘅。咁窗台嗰度咧，我哋都做咗一個 cushion 位，咁就想做一個 leisure 啲嘅 area。呢一邊嘅話，我哋都係放張 sofa 就 OK 啦。咁去到我哋個飯廳位置嘅呢，咁其實你會見到我哋係有一組高櫃連半腰櫃延伸過去嘅。我哋想令到個空間感比較大啲呢，咁其實你會見到我哋加咗幅鏡喺呢一度嘅。咁你會見到我哋呢度加設咗個餐邊櫃同一個小吧台嘅。咁其實呢，主要係分翻區我哋嗰個廚房同埋飯廳嘅位置。咁廚房嗰度呢，拆咗原有嘅牆身，然後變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嘅。我哋除咗用綠色呢一種顏色去做配搭之餘呢，其實我都會用到比較少用嘅花磚去配搭嘅。咁花磚嘅話呢，因為而家市面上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但係我哋都盡量揀翻同色系去處理。例如你見到我哋係用咗隻綠色同埋白色去處理嘅。咁花磚嘅話呢，其實佢個紋理會比較重複性啦，同埋望落真係比較花嘅。咁所以用法上面呢，我哋唔會用得太多同過量嘅。咁通常我哋會用喺可能係當眼嘅位置啦，例如我哋而家入到廚房見到嘅呢一幅牆去處理，或者係我哋地下呢個部分。周邊嘅話，我哋會用翻比較淺色嘅磚去做配襯啦。呢個單位你會見到我哋用咗花線嘅線條加咗落去嘅，因為田園嘅風格其實都會有帶少少花線嘅元素，但係咧嗰個顏色上咧就同我哋一般歐式有少少唔同嘅。咁其實咧花線有分幾隻嘅，咁我哋平時黐喺牆身嗰啲咧就係用叫做平面花線啦，咁但係我哋多數用喺燈槽上面，我哋叫做天花角線嘅，咁就利用佢嘅直角嗰個效果就黐喺我哋嘅燈槽上面啦。咁如果係以田園風嘅效果去做呢，咁其實我哋第一個諗法就係應該會有見到好多木嘅東西，咁所以呢，喺地下上面我哋都會用咗木紋嘅物料去處理。咁但係因為我哋都想件事比較易清潔啊，因為連埋廚房咁樣去做，咁其實木紋嗰度呢，我哋用咗磚嘅物料去處理。咁而家啲磚嘅話呢，其實都可以做到我哋叫做人字鋪嘅效果。咁所以喺地板上面啦，同埋喺啲飾物上面，例如可能餐台啊、茶几嗰度，我哋都可以揀翻啲木嘅物料去處理嘅。因為一般嘅情況下揾我哋做 design 咧，有機會係未收樓嘅。咁未收樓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可以根據約莫嘅尺寸去做翻個初步嘅設計俾大家睇。好多時候我哋點樣去 finalize 份圖呢？就係當我哋上去度咗尺之後，去度翻準啲陣位啦、天花啦，同埋可能有啲冷氣機位呢。去到嗰 part 嘅時候，咁就有機會出現我哋嗰個設計圖嘅修改啦。咁入到嚟之後呢，咁其實主要都係我哋入到去唔同睡房嘅區域啦。咁你會見到呢，其實呢個 area 有好多牆身嘅改動咗嘅。呢間細細嘅房間呢，主要係一個儲物嘅空間嚟嘅。咁我哋放咗一組衣櫃啦，同一組地台喺度嘅。因為嗰個空間唔係太大啦，咁其實我哋都將佢變咗一個套檔嘅形式去處理嘅。咁我哋就到時道門就攝喺呢個木廊入面，然後入到去呢，主要係我哋個地台。咁下面其實都可以儲物嘅。咁再向隔離嘅話，咁其實呢個空間就係囡囡瞓覺嘅地方啦，同一般嘅睡房嘅配套其實差唔多，主要係一組大嘅衣櫃啦，同一張書台，同埋一張米二嘅床島。咁呢間房咧，主要嘅顏色咧就有少少唔同出面啦，因為咧我哋收到客人嘅囡囡比較中意啲鮮豔少少嘅顏色，咁我哋就揀咗一隻粉黃色同粉藍色去做配搭嘅。咁你會見到我哋都唔想話用太多顏色去做配搭，令到件事好似好花啦，所以我哋都保留翻白色去做翻牆身同埋一組大嘅收納櫃嘅。你會見到入咗主人房之後呢，係我哋嘅睡房區域。咁因為客人都想入到嚟有啲空間可以掛下衫，咁其實我哋喺個櫃側隔離呢，係做咗一個掛鈎嘅效果。隔離呢，我哋就做咗一個全身鏡嘅，咁喺度換完衫就可以喺度照個鏡啦。
其實我哋都用翻嗰個顏色同拍飯廳一樣嘅，咁我哋用咗一個灰綠色嘅床背去處理。咁你會見到我哋都係用翻有花線嘅線條去做啦。其中呢一個位置呢，就係右手邊呢一度啦。咁呢隻門呢，其實係可以燙開嘅，因為原本有個窗喺度，但係呢個窗其實唔係經常用，客人都想話有用嘅時候先開出嚟。咁我哋想令到個畫面歸一少少，其實我哋就特登做一個高身嘅 panel 連埋呢個燙門去處理嘅。咁而右邊嘅話呢，主要就係男女主人嘅收納空間。咁係一組到頂嘅高身衣櫃，咁上面你會見到有啲條子咧，其實係部分係儲物，而部分咧就係攞嚟收埋咗部冷氣機嘅。收埋冷氣機嘅空間咧，其實都係會用翻啲同一種物料同同一種 pattern 嘅線條去做嘅。咁主要就可以俾翻冷氣出到風啦。咁好多客人咧見到我哋主要多數都係做歐式啊輕車嘅感覺，咁但係相對於佢哋有一個疑問就係會唔會覺得話我間屋要好大先做到呢種效果㗎？係咪要好大嘅先做到歐式㗎咁樣？或者樓底要好高先做到嘅？咁但係其實咧花線嗰個比例係可以就到嘅。即係根據翻唔同嘅屋型啦、高度去處理嘅，只要你哋揀啱個風格咧，其實係可以去做到唔同嘅效果。呢個單位其實佢嘅樓底唔係特別高啦，但係其實佢都可以做到同一種感覺嘅。咁如果你哋對於設計上嘅嘢有任何嘅 ideas 或者想問多啲意見嘅話咧，咁可以隨時上我哋嘅 IG、Facebook 度睇下啦。咁我哋下次見啦〜